嗱，今日教大家發嗰嘅南非野生海參，係咪好靚啊？你睇下啲齒晶瑩剔透啊！咁咧，將呢個海參咧，乾海參咧，俾啲凍水咧，擺喺嘅盤嗰度咁大個度咧，睇你發幾多啦。我呢度有1公斤嘅海參，咁咧俾啲凍水咧浸過面。咁啊浸到天光咧，咁啊好似洗衫咁洗啊，因為佢個面頭咧係有沙嘅，咁啊搏命咁捽啦，咁捽佢個面頭嗰啲沙咧就甩晒噶啦。咁然後咧過夜咧，即係浸一夜一夜咧咁上下嘅時間啦。咁然後我哋攞佢出嚟啦，咁你睇下佢嘅呢度嘅嘴嚟嘅，你將個嘴咧剪咗佢，係嘛？咁啊剪咗之後咧，咁你就開刀咯喎。啊！俾個鉸剪喺個嘴嗰度剪過嚟，佢入邊有啲腸嘅，你睇下啲腸，腸入邊係好多沙嘅。咁你將個腸咧挖咗嗰啲腸出嚟，咁啊乾淨啦。咁啊然後咁啊洗乾淨佢，咁啊擺落隻鑊嗰度喎，凍水落鑊喎，一擺落去水一滾，咁啊得㗎啦。咁啊攞出嚟，咁啊過一過凍水佢，然後俾翻啲凍嘅滾水浸喺嘅雪櫃嗰度。大概係浸一夜到咧，佢就發好大嘅咧。咁咧，你覺得發一夜多少少啦？咁你留起佢咯。你食一餐食1條2條啊，或者5條啊，咁你咪分開包裝咯。咁咪包好佢咧，你就擺翻嘅急凍嗰度。咁你中意幾時食啦？咁你啊攞幾條出嚟。咁啊啲湯滾啦，你擺落去滾兩滾，咁啊可以食噶啦。或者攞出嚟打個芡，咁啊可以食噶啦。淥一淥佢。打個芡得啦，呢個千祈唔好掂油喎，因為你擺落嗰啲湯嗰度，一擺落去熱咗滾咗，你即刻流上嚟打翻個芡，好好食嘅。呢個好有益嘅，呢個野生海參好有益嘅。如果你嗰啲好似有癌症啊咩啊咁，每日咧食佢2條，咁啊幫助好大嘅，大家試下啦。